一個人太順境，你唔會學到嘢，你唔會睇到嘢嘅，因為太順啊嘛，所有嘢永遠都係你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先至會學到一啲嘢。咁你就要捉住呢啲時間，學咗之後你要代咯，代咗之後你覺得唔好重複再發生一啲嘢。咁呢啲係一啲提醒，即係有機會去經歷係好事嚟嘅，我覺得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佢喺度 train 緊我，好似 prep 緊我，希望我再好啲啦，你做好啲，你嘅可能性格上有啲缺陷或者你個人嘅一啲嘢，我好 enjoy 一個人嘅其實。咁係咪一件好事我都唔知。咁我覺得隨緣嘅。當然有個 companion 會好開心，我覺得有人 share 一定係開心。single 嘅時候就 enjoy 你嘅 single 嘅生活，只不過我未遇到一個啱嘅。咁但係好得意嘅，其實我自己心底裏面我又覺得係有嘅，未出現啫。我覺得個天喺度一路喺度 train 緊我好多嘢嘅，係啊。咁我覺得 meanwhile 咪 enjoy 下自己咯。咁有佢有冇咪冇咯。其實我又唔會覺得好唔開心，因為我覺得好多時我好 treasure 我而家已經有嘅嘢嘅。其實人生唔係淨係愛情啦，其實有好多嘢可以要做嘅。